旅行者，等你真係揾到咗哥哥，仲會同我一齊冒險嗎？我係話，你會唔會去到第二個世界，唔要批夢啦？我夢見過自己喺無邊嘅黑暗中墮落，冇帝風之翼。哇！仲夢見過哥哥頭又不會咁往前行，我點樣追趕都捉唔到佢。佢話我嚟得太遲啦。提華特大陸嘅晝夜好似特別短暫，呢邊嘅夜空都佈滿咗星星。不過同故鄉睇到嘅唔同，提華亞人嘅命運會唔會與佢哋嘅星座有關呢？哦，你都識觀星咩？真好啊！雖然個意外好少有人會呢種技巧噶。我嘅好奇心被點燃啦，快啲幫我占卜一下。喺夢維根上嘅夜空流傳咗群星與深海之光，星嘅紋路話俾我聽，喺未來可能有好事或者壞事，或者唔好唔壞嘅事發生。你呢個回答平穩好似暗史無無一樣。你知道嗎？草地上好似花嘅結構其實係葉片嚟噶，唔起眼嘅葉片都喺度努力成長，保護緊脆弱嘅花。嘻嘻，好似我都好似保護緊旅行者一樣啊！貓咪同狗狗，你更中意邊一個啊？我更中意小批夢啊！啊，呢個犯規咯喎！咦，唔啱喎，批夢唔係寵物。浮世之境裏邊，眾生流淌而過，度過嘅熱鬧時光，一起結伴而行嘅人，一起品嘗過嘅美味，呢啲係真實不虛噶，係真正重要嘅事物。雖然現在肯定會結束，但係快樂嘅時間可以更長一啲就好啦。白鹿與青夢，龍環與此生，若比君則是，皆算久長時。你喺度講咩啊？呢個係話同小批夢嘅旅行好開心，如果可以一直咁樣落去就好啦。